嗱，好多人都話咧，男仔啊係要愛嚟窮養嘅，女仔咧就要愛嚟富養嘅。究竟你認唔認同咧？咁我唔知啦，你認唔認同？但係浙江咧有個父親啊，浙江義烏啊，就有個老豆，就因為佢個仔同佢講咧，我唔讀書噶啦，最多咪大個送外賣。跟住個老豆咧就二話不說，就拎咗呢個14歲嘅唔上進嘅仔，就陪佢玩咗20日，就去送外賣40度高溫。嗱，當然講到呢度咧，就有啲人就話哇，因為我都 check 咗，五哥睇完呢個之後咧 check 咗網上大陸咧合法做 part time 做兼職咧係要16歲嘅咁，所以但係咁講，我幫個父親諗埋啦，咁佢冇俾錢佢咪得咯，佢幫佢老豆手送外賣咪得咯，老豆接咗單俾個仔，唔俾錢佢，叫佢幫手咁啊應該唔係 part time 嚟嘅，義務勞動咁啊玩咗個實戰經驗啦，增加咗呢個親子嘅體驗嘅過程啦。咁你過程你見到都艱苦嘅，你見到成個過程啦，你見到入邊啦因為就係要感受啊嘛，等個小朋友知道乜嘢賺錢幾辛苦啦，咁真係帶咗去最實戰就係上咗街頭知道可以真係知道有咩啦，體驗咗20日跟住就中間又俾人鬧啦，又俾人拒絕入啲場所啦，跟住又超時送餐又俾人扣款啦，總之好委屈啦，變到咁令到咧個細路仔咧就精打細算咗，亦都抗壓能力咧就大咗，識得面對情緒個仔咧雖然過咗呢個體驗之後咧，佢冇諗過即係都唔會俾心機讀書，但係令到親子關係咧就增進咗好多，拉近咗父子嘅關係距離因為呢段嘢咧五哥都睇咗，究竟點解一開波我講話仔要窮養女要富養咧？原來仔窮養咧係為咗養佢個志氣有人講噶，真係專家講噶，養佢個志氣，因為點解咧？你等佢磨練下等佢真係細個就出嚟擔起膊頭要擔起責任男仔就要有志氣，擔起責任，有責任感女咧富養咧就要養咩德行見識養佢你俾多啲錢俾個女仔出去見識下，等佢有個底氣將來咧就可以面對呢個社會唔同嘅男人唔同嘅誘惑都識得去拒絕係咁樣嘅個底層邏輯。咁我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但係當然我作為父親，我有一個女，我梗係好認同啦。女真係要富養啲嘅，仔咧我自己經歷過，如果我有個仔，我一定細個叫佢出去捱苦當然即係讀唔讀書唔緊要嘅，你冇能力即係你唔中意讀書咁唔係冇能力，你唔想讀書，行出狀元咪唔好讀書咯。但係要細個就要知道有責任心要有志氣唔好做一個廢青所以呢個父親我都好認同你個仔唔想讀書，你咪出去叫佢提早捱下苦咯，係咪先？社會大學咯，出嚟讀個世界會幫你教佢啦，咁就會令到佢更加識得知道，喂，真係血汗錢唔係咁易揾㗎，係咪？賺錢唔係咁容易㗎，咁跟住會識得學識點樣做人咯，學識點樣謙虛咯。